大家好，今日要嚟食呢個乾咗嘅棉花糖，即係佢係超煙韌。我啱已經食緊，之後食下食下，之後就突然間想錄片，所以而家就係錄。但係佢擺咗好耐，喺度流咗氣，棉花糖係超級煙韌咯。大家最近幾好嘛？最近英國暖咗之後，我學校而家咧開始轉做 summer sports 啦，因為之前都係做咩 winter sport 咁樣，即係而家就轉咗做 summer sport 咁樣，又做咗好多有戶外嘅運動咁樣。呢個嘅洛神花水。咁好啦，多謝收睇欣姐姐頻道，我都會慢慢咁更新，即係得閒就跟，突然間 feel 到想跟又跟，咁咧就係咁啦。歡迎點讚、like、share 咯，拜拜。